樣咧，我哋有第一份嘅功課啦。咁第一份嘅功課咧就係利用 Google 揾Arduino 呢個英文，然後將一啲內容介紹 Arduino 嘅內容複製3段落去 Google 嘅文件裏邊，然後遞交上去俾我嘅。咁我哋而家喺個 Google 嘅網頁裏邊啦。咁你喺裏邊咧就打 Arduino ARDUINO。咁打咗之後咧，你發覺咧有好多內容關於 Arduino 嘅。咁假設我睇呢一個啦，中文嘅啦，維基百科嘅 Arduino。咁裏邊咧有好多嘅詳細介紹，同學仔去睇一睇。咁然後咧，假設我咧就想要其實一段擺落去 Google 嘅文件裏邊。咁首先大家咧就係登入咗個 Google Classroom 裏邊嘅。咁我已經登入咗噶啦。咁然後咧，大家如果登入嘅時候咧，個版面嘅樣子咧會係咁樣樣嘅，又或者係喺呢一個課頁裏邊嘅。咁你揀翻 Toolbox IT 入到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就話利用 Google 搜尋 Arduino有一段嘅文字，就係你需要做嘅呢一份功課，請你開啟咗佢。咁然後撳建立，揀文件。咁等一等啊！咁好多時候有啲問題俾你嘅，咁你 copy 嚟得㗎啦。咁然後咧，你 click 咗個文件咧，你就可以入到去啦。咁你可以咧將咧你啱啱嗰段文字複製佢。咁你可以撳右 click 啦，或者喺 keyboard 嗰度撳 Ctrl+C 去複製嘅。咁我哋而家複製啦嚇。咁如果複製唔到，你可以舉手問我嘅。咁複製咗之後，咁就去翻呢一個嘅文件嘅白紙上面貼上。貼上完之後咧，就請你咧就繳交啦。撳繳交呢個呢個掣。咁你發覺你就會將呢個問題咧繳交咗俾我嘅。咁繳交中，你就可以繳交俾我啦，得唔得 ？OK。咁請你同學仔咧就將其中咧3段文字複製繳交俾我啦。